黃婉之月亮船。恭喜晒黃婉之，結婚啦！恭喜你！第60大中文金曲《月亮船》作曲黃婉之，作詞黃婉之，主唱亦都係黃婉之。我哋要咧每一位咧想攞利是嘅朋友咧，要講啲恭賀嘅説話。嗱呢一位咧侍女咧真係好靚啊嚇，咁樣咧，不如我哋請呢一位先啦，係啦，有啲咩嘅恭賀嘅説話？黃婉之月亮船。恭喜晒黃婉之，結婚啦！恭喜你！第60大中文金曲《月亮船》作曲黃婉之，作詞黃婉之，主唱亦都係黃婉之。我哋要咧每一位咧想攞利是嘅朋友咧，要講啲恭賀嘅説話。嗱呢一位咧侍女咧真係好靚啊嚇，咁樣咧，不如我哋請呢一位先啦，係啦，有啲咩嘅恭賀嘅説話？咁不如我逐一咧同佢哋講啊，咁頭先首先咧就係銅獎嘅黃子軒啊，呢度有咪先？係啦，講下你嘅感受先，黃子軒。哇！我相信現場好多嘅觀眾都唔知我係邊個咁啊，好多謝你哋借你嘅掌聲俾我。我發覺咧，香港樂迷好有愛心嘅，即係屋企可能有啲唔識我嘅，都好俾耐性去聽我嘅音樂。多謝你哋，多謝趙增熹，多謝我屋企人，多謝以前幫我嘅同事，多謝而家幫我嘅同事。10年我哋唔係新，就1米啦。OK， 多謝。好，繼續周子仁銀獎。我好開心攞到呢個獎，呢個獎其實對於我嚟講係一種好大嘅鼓勵嚟嘅。首先，我想多謝我嘅唱片公司華納唱片，同埋我想多謝港台頒呢個獎俾我。另外，我想多謝我老闆Gordon 啦。另外，像滴着淡淡味道，默默用眼神去輸出。日後一眼接觸暗中不經意得意你，吸引你視覺反光眼鏡相機，閃光每一盞燈一閃望穿你，留着霎眼愛意怎去覺你？我見你見你見你。浪漫在攝人眼光中貼心。Oh baby baby baby， 別誤會我行近一分，攝取得空網觸感，提示你不要有換，誰像你留心，搖動我感應像微針。動作多麼逼真，我欠你，自在地鏡頭裏輕輕轉身。Oh baby baby baby， 別混亂你無法清心，愛實的滿足感。守龍門啦，守龍門，因為其實佢09年俾人攻擊得咁多，都仲守得住，一球都冇失過。係咁啊，我覺得大會應該頒個最佳守門獎俾佢。OK，咁啊恭喜阿謝安琪啦，可以一陣間問阿謝
陳少琪你攞呢個係最佳手籠嘅獎項㗎。好啦，呢個時候不如我哋率先咧就係揾阿文美德啦，為我哋揭曉啦。我哋全年最佳進步獎銅獎嘅得主，第32屆10大中文金曲全年最佳進步獎銅獎係 Rubberband。今年咧真係阿 Ben 生回歸啊！咁而佢哋今年嘅成績真係非常之好啦，又開咗一場嘅演唱會。恭喜晒 Rubberband！ 我哋有請阿陳少琪為我哋頒獎，有請咁多位。好，一夠啦！好，咁啊文美德跟住落嚟為我哋揭曉咧就係銀獎嘅得主啦嘛，鍾舒漫。你行過旺角每一個商場咧，你都會聽到係熱播佢嘅《給自己的信》啊，非常之咁厲害，恭喜晒鍾舒漫！我電視都成日聽㗎。好閃啊！你今日好啦 ，OK，thank you， 恭喜晒！跟住咧去到金獎嘅得主啦噃，第32屆10大中文金曲全年最佳進步獎Jam。阿 Jam。花咗幾個月嘅時間咧，去到美國嗰度錄製咗佢最新嘅呢一張嘅專輯啦，而嗰個係好評㗎，絕對係大受好評嘅一張嘅專輯嚟㗎。阿 Jam 嚟呢度，我陳少琪係將呢個金獎頒俾你㗎。好啦，呢個時候咧，不如我哋先揾啊銅獎嗰邊揾個代表啦，係講港台頒呢個獎俾我，同埋好多謝我嘅公司雲娛樂 Music Plus， 多謝Mandy 大哥 Ivan， 我所有嘅 fans 屋企人。最緊要係多謝監製謝浩文、寫詞嘅周耀輝，同埋多謝所有喺呢一年喜歡呢一隻歌嘅朋友，多謝神。好，多謝。阿 Jam 到你啦。一路有人圈緊，我都快啲講多謝神，同埋多謝我嘅唱片公司 Hummingbird Music， 多謝支持我嘅人。好，即刻我哋將我哋嘅舞台交俾全年最佳進步獎金獎嘅得主鄧紫棋。你最后的回声音，慢走远的声音，然后你看我流的记录，红红就不介意。每当我想你，渐渐你。Jam 真係犀利嚇！你話佢細個咧喊嘅時候咧，成家唔使瞓嘅啫，咁
唔係，我覺得阿 Jam 下次嗰個壓軸出嚟好啲啊！係啊，唱爆晒啲咪，歌手冇得唱㗎。我哋大把咪嘅，唔使擔心。喂，今日要介紹下我隔離呢個嚇，即係香港電台永遠明日之星曾志豪。哦，永遠都係明日之星。今日未有我份嘅，喂，首先多謝大家先。係，俾掌聲佢啊！因為羅美新就話咧，搭咁大個紅館台版，但係唔唱歌咧，仲要講咁耐咧，佢有啲驚。係啊，而頭先你都捱咗咁耐，我都有啲服你。喂，你講一個服字咧，其實樂壇咧都好興個服字嘅，真係。哦，真係喎。係啊，今年樂壇好興就係啲復出咯。冇錯，復出嘅時候會擸埋復合啦。哦，復出就順便復合。咁但係有啲歌手可能佢話其實我從來冇退出過喎，你做咩話我復出啊？咁係因為大家唔覺佢存在啊嘛。不過最近咧有一個歌手犀利咧，佢一復出嘅時候咧變咗另類歌手，佢再唔係偶像歌手，佢變咗福音歌手。哦，感謝神嗰啲啊？冇錯，就係鄭秀文啊，犀利啊！一隻咁樣嘅碟咧賣5-6萬閒閒地，冇辦法個市場好好，每個基督徒都買10隻送俾朋友，你唔好做生意幾難嘅先。但係我聽到啲唱片公司咧，所以而家就急 call 咧，就係要成精福音歌手喎，啲福音歌手家陣好渴市喎。係啊，我聽講話咧，佢哋除咗即係有一般嘅福音歌手咧唔夠市場供應咧，佢哋連有福建口音嘅歌手咧都揾埋出嚟。哦，即係沃加啲江嗰啲，佢都全部。我加啲江啊！哦，係啦咁樣，咁所以咧就，但係咧講到話即係復出復合有復古啦，係嘛？冚唪唥嘅演唱會都係揾啲已經好耐冇見嘅人出嚟。所以你都有機會上去表演咯。係啊，着翻以前啲衫咁樣，同埋咧復活。哦，復活有啲歌手。即係你復出嗰陣咧，你係會以為，咦，乜佢仲喺度咁？係啊，佢唔係走咗㗎啦咩？哎呀，點樣走啊？係，我知原來佢又出翻嚟嘅。咁但係除咗復活之外，復仇都好緊要。係啊，你知啦，上個頒獎禮輸咗俾你，仲睇？每年樂壇有4個頒獎禮，我唔會下下都輸俾你嘅。今次我仲唔復仇，逐格輸到嚟最尾呢格，會唔會一鋪翻底咧？可以？海底撈魚，咁一陣間，如果你覺得個歌手攞獎嘅時候有啲復仇 feel 嘅，5首嘅10大中文金曲啦喎 ，Alex。兩位嘅頒獎嘉賓喺我哋身邊啊，包括有咧阿太最受歡迎嘅男歌手林峯，同埋我有少少中意佢嘅黃韻琪小妹妹，我哋幫嘉賓一齊，好多掌聲啊！黃韻琪小妹妹，堅持先係啦。喂，黃韻琪小妹妹，我問下啦，你記得隔離呢個林峯哥哥，你覺得點啊？快樂，原來愉快共處你必須要學，看情人安躺，看呆了不會自覺，衣着厚薄，原來在他枕邊盡管心未畏懼，連自私地吵醒他都是對。未怕被人討厭，過分完全顧慮，傻錯也心知他允許。原來安心才能開心，誰還會笑容可吸引？從此前面的身世，徒留多。
如此小心，在愛亦不合襯。Thank you，多謝。恭喜成功嘅大師話 Janice Man， 我哋以後嘅呢一位頒獎嘉賓係邊個？阿羅啟生啊！喂，點啊，豪仔？阿次都係改翻啲歌手嗰啲英文名安全啲。做咩？出到嚟啲歡呼當係自己攬咗上身先。我攬過好多次啊！嗰陣時阿克勤嚟親咧，佢哋嗌克勤，我都當佢哋嗌 cousin 㗎。乜你又離譜啲？不過今年克勤唔嚟啫嘛。因為你啊？唔關事。喂，咁其實咧，我覺得我哋喺香港嘅歌手咧，個要求係比喺世界各地都高嘅。我都係啊！除咗要求佢要唱歌得之外咧，仲要佢個感情世界好乾淨無瑕嘅噃。冇錯啦，你又要佢唱情歌，但係又唔俾佢拍拖。你拍拖可以，不過唔準結婚。所以阿肥媽成日都話嗰啲歌手冇感情啊，根本佢係冇感情噶嘛。咪啲歌手下次識打肥媽唔關我事，因為冇感情生活。係啊，有感情咧，仲要求佢係要靈性生活添喎。哦，咦咁如果即係唔係 spiritual 啊？咁係咪 without sex 啊？哦 ，without sex， 咁係咪感情最豐富嗰啲歌手咧？應該係如果阿 Tiger Woods 嗰啲要轉到行咧，嗰啲咁佢個聲底應該好厚啊，變化音色好正嘅。咁但係咧有一樣嘢咧就好奇怪，即係譬如話你要結婚，如果你香港嘅歌手結婚咧，你要拉斯維加。以下落嚟，我哋要頒發嘅係全國最佳獎項，有請我哋嘅頒獎嘉賓 Big Four。恭喜你，拖住手過返嚟我哋台中啊！先有請你歌。Thank you， 可不可以唔煙花？可不可以碰天馬？還可以碰到了就找得到嗎？這一切懷疑偏走去達。I say yeah, I say yeah. I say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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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eah. La la la, oh, oh, oh. I let you know how much I love you. How can I let you know how much I care? How can I let you know how much I love you? How can I let you know how much I care? How can
住落嚟出現嘅呢一個喺十大中文金曲裏邊嘅表演嘉賓咧，當年就犀利嘅，真係好風波嘅。咁而咧，我哋做呢一個唱片騎師呢行嘅咧，成日都會聽到啲人咧用佢嘅歌詞嚟點唱嘅。咁啊，打電話嚟嘅時候問佢：喂，點啊你？冇啊，我空虛寂寞，我凍啊咁。咁跟住咧就到後期咧就問佢有啲咩嘢想同我哋講？主持人，我愛上一個不會揸嘅人啊咁樣。咁跟住咧，不過佢係從來都冇解釋過佢一句經典嘅歌詞點解嘅，就係笑都會啊。其實點解咧？我唔知嘅。咁呢個時候，我哋大家一齊睇睇林憶蓮。十大中文金曲頒獎音曲第7首金曲，作曲嘅係雷頌德，作詞係林夕，主唱係衛蘭。就算世界冇童話，恭喜衛蘭，恭喜晒！恭喜晒 Janice！ 呢首歌咧就成真係今年真係好犀利㗎。年頭嘅時候咧，曾經2個星期啊，喺我哋中文歌曲龍虎榜得到冠軍嘅位置，恭喜你 Janice！ 多謝啊，多謝我哋衛蘭。慢慢嚟，哎呀，擁個抱先。任你我他選擇最多，仍然能同咗。任你我他選擇最多，仍然能同咗。多謝。Hello， 大家好。大家好。大家好。哇，歡迎晒大家嚟到現場嚇。咁今年咧就傳媒大獎都係大家好關心嘅一個獎項啊焦點係，但係就唔係而家頒，晏少少先頒啊。咁但係咧我就有建議啦，不如傳媒大獎咧就唔好頒俾歌星啦，頒翻俾啲傳媒啦，係咪？咁好提議大獎啊嘛，好提議，好提議，頒俾傳媒好。OK，咁我建議幾個獎項，建議啫嚇。OK，第一個就係最博愛傳媒大獎。我知最博愛嘅，梗係頒俾我哋香港電台啦，因為我哋關心社會、服務市民啊嘛，係咪？唔係，香港電台係大愛 ，OK， 人人上到去都有獎攞嗰啲先叫博愛。哦，係喎，唔係我哋嚇。好啦，咁再建議頒一個就叫最愛祖國傳媒大獎。我知，都係我哋香港電台，因為我哋愛祖國、愛香港，耶！唔係啊，
佢可能係講緊嗰啲咩 CCTV 字頭嗰啲傳媒，我就唔係呢啲。唔係，我講嗰啲咧就係咧個傳媒要啲歌手好辛苦咁樣講普通話去做訪問，咁但係又咁樣喎，又令到神。有請謝安琪，亦都有請阿梁思浩咧幫我哋頒獎俾謝安琪啦。哇！我哋好有緣嘅，我哋三個。恭喜晒！喺你哋手上攞到。恭喜晒！恭喜晒！多謝晒！除咗多謝風騷浮人啦，我想多謝香港電台，多謝我自己嘅唱片公司星藝寶同埋 Bang Music， 多謝中意唔到知歌嘅各位朋友，即係包括 Mr 嘅 MJ。最後多謝我嘅歌迷，多謝有份一齊製作呢首歌嘅各個單位，多謝晒大家。第32屆十大中文金曲嘅第8首金曲，作曲 Christopher Check， 作詞黃偉文，主唱謝安琪。呢個時候，掌聲歡迎佢同我哋唱呢首《年度之歌》。唱片都要打格仔啫，唔係佢打仔格，唔係打格仔，咁係咩？戰鬥格啊！我以為我夠衰㗎啦，你仲要衰多2次喎，真係。如果拍電視劇叫還拖格格，你又何苦又暴露你嘅年齡出嚟咧？好 OK， 好啦，我哋唔好再管難嘅 IQ 題啦嚇。呢個時候咧，不如咁啦，我哋俾啲掌聲我哋嘅樂壇啦，好唔好？呢啲係咪叫做踩完就要氹啊？梗係啦，我哋出嚟行走江湖嘅，你既然俾掌聲，你好語噶嘛？你又話俾啲掌聲邊個？係啦，俾啲掌聲你哋自己嚟睇呢個 show， 咁叻啦！係啊，好難打電話嚟嘅。同埋頭先我哋講嘅嘢都係愛之深責之切啦，基本上所有稿都係佢寫㗎啦。而我都特登換件衫先上嚟，就係希望你哋唔好認到頭先有份同你講衰嘢嗰個係我啦。冇錯，我會見到類似曹格嘅，我會避開嘅，盡量嚇。好，我哋而家走先啦，拜拜。好啦。真係好好聽啊嚇！我當年嘅初戀都係俾漣漪撻着咗㗎，太好用啦啲歌詞。咁有另外一個咧，我而家要同大家分享片段嘅歌手嘅歌詞都好好用嘅，就係每天愛你多一些。不過女仔會話點解你而家唔愛晒我咧？我女朋友飛去第二度，我點遙遠的她，佢問我點解要用血癌帶走她咧？喺我身邊嘅咧就人氣爆燈嘅靚女 Chrissy 周秀娜，你好。哇！真係我都好緊張啊，手心冒汗啊，見到你啊！我而家都好緊張啊！我成日搭港鐵成日見到你㗎，係啊。喂，咁啊，周秀娜，其實咧而家有好多唔同嘅啲 terms 啊，譬如又話靚模啊，又話模壓咁樣。咁我想問下你啦，如果我哋啲歌手朋友咧，又想唱下歌，又想做呢一個模特兒，有啲咩名可以俾佢哋？哇！恭喜晒古巨基、雷頌德、Christopher Check、柳頌賢、黃婉之，仲有伍仲衡、方大同、張敬軒，同埋 Dash， 希望大家俾多啲熱烈嘅掌聲，支持我哋香港樂壇嘅呢班創作人。多謝晒你哋 ，Thank you， 唔該晒。
嚟緊呢一年咧作多啲好歌。係啊。其實咧近年咧香港樂壇咧出現咗好多咧創作歌手啦，跟住落嚟我哋就係會頒發咧就係 Cash 最佳創作歌手獎，有請頒獎嘉賓香港作曲家及作詞家協會主席陳永華先生，有請陳生。獎咁我會好好珍惜呢個獎，我今年會繼續努力做多呢部歌。同我想預祝肥媽生日快樂，聽日生日 Happy birthday！ 喺呢個時候亦都唔該晒陳永華先生嘅 ，Thank you very much，Thank you， 唔該晒。喺呢個時候，希望大家俾多啲掌聲 ，Cash 最佳創作歌手側田 Justin。Thank you， 多謝大家支持 Be OK， 希望大家今年繼續 Be OK，all right？Everything, no, everything will be okay. Every little thing is gonna be okay. No, everything will be okay. Yeah. Everything, no, everything will be okay. Everything, no, everything will be okay. Every little thing is gonna be okay. Okay. Okay.恭喜傳媒大獎喎！你想邊個攞獎啊？咩啊？咁我不如咧落嚟問下大家想邊個攞獎啦，好嘛？OK， 我而家落嚟先，我哋睇下觀眾席嗰度啦。你自己心目中嘅優秀流行男女歌手係邊個咧？呢度密針緊喎，你覺得邊個應該會攞獎咧？唔使咯，冇嘢啦，冇嘢。頒獎啦，不如。嘉偉，不如我哋就請你頒呢一個最優秀女歌手嘅得主係邊個啦？麻煩你為我哋揭曉啊！陳奕迅嗰啲唱歌唱得咁好啊，唔好去拍戲啊，阻住晒。哇！先講女歌手。死啦！第32屆10大中文金曲最優秀流行歌手大獎，女歌手都係我好中意嘅，容祖兒。
雷頌德、柳頌賢，作詞人林夕，歌手容祖兒。恭喜晒 Jim Lau 同埋雷頌德咧一齊攞到作曲嘅傳媒大獎，因為相同嘅數目嘅關係啊！唔好意思啊，獎座得一個，我哋兩個一齊 share 啦，我哋請阿媽同埋阿 Jim 一齊接受呢一個獎，麻煩處長幫我哋頒獎嘅。OK， 好，亦都恭喜晒林姐。好，咁啊，不如喺呢個時候請我身邊嘅 Jim Lau 同埋阿媽都講下感受先啦嚇。都好驚訝啦，因為其實十幾年啦，我寫咗，咁唔好意思啊，圈啊嚇，多謝。林夕，我係要講啊，既然講到要撐廣東歌咧，我諗作為一個密探咧，我可以講一個情況，就係喺內地咧。講緊普通話嘅內地嘅歌迷咧，好多歌迷都係學緊廣東話。點解要學廣東話咧？就係因為佢哋希望更加投入到屬於香港獨有嘅魅力嘅 Cantopop。咁我覺得我哋無需要太氣餒，亦都係要繼續爭氣啦。好多謝晒林夕，多謝我哋歌迷，多謝一直以嚟幫我做好多歌嘅。作曲作詞，我係唱片公司，港台。我想講一句就係、其實一個歌手嘅價值係嚟自你哋為我所花嘅時間，你哋俾我嘅支持，為我嘅工作而努力，我非常之感激，我會繼續努力嘅。多謝你哋。多謝晒咁多位，都唔該晒我哋嘅頒獎嘉賓黃華麒處長嘅，唔該晒咁多位，恭喜晒林夕，恭喜晒 Joey， 係。各位歌手咧都係可以係繼續係留步㗎，咁亦都同時都係再一次用熱烈嘅掌聲，俾啲掌聲，今年一齊為我哋樂壇努力為咁多位歌手好嗎？好。嗱，今年我哋嘅金曲嘅主題就係愛音樂，呢個時候我哋用掌聲，有請我哋台上面咁多位歌手咧一齊嚟到我哋台上面一齊獻唱啦！頭先喺開頭嘅時候都已經唱過嘅一首主題曲《愛是永恆》，好嗎 ？OK， 希望大家同我哋一樣，我愛廣東歌，邀請優秀嘅流行歌手同埋我哋今日出席所有嘅歌手。我哋俾啲掌聲台上面咁多位歌手好唔好啊？因為喺樂壇咧競爭劇烈之餘咧，其實都承受好多嘅壓力㗎。同埋始終